近呢買咗架新嘅二手車，好靚喎都。你要唔要出現喺我 YouTube 啊？超好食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耐冇見。咁今日呢就係一個星期日啦，因為今日呢就會約朋友去食飯嘅，咁就會出倫敦啦。咁所以就諗住咧拍片拍俾大家睇下一啲10月嘅生活碎片啦。咁冇錯，已經換好晒衫啦，同埋用咗呢個新胭脂，都好似幾好睇。咁下身就着呢個啦，然後就諗住加件褸，因為而家已經係10月啦，所以天氣都比較凍嘅。冇錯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因為就食 lunch 啦，咁我就唔食早餐啦，咁就飲啲熱茶，同埋食埋呢個維他命啦。咁我哋就出門口就可以擺下俾大家睇啦。而家已經咧要去到呢個食維他命嘅年紀啦，但係英國咧我都超級推薦要食呢個維他命 D 啦，所以大家都記住食啦。呢對久違嘅玉桂狗襪。最近呢，男朋友買咗架新車，唔係新嘅二手車，所以咧佢就咁啱咧可以車我去呢個火車站啦。雖然只係應該少於5分鐘嘅路程，我哋去到倫敦再拍俾大家睇啦。今日其實咧就係同舊同事約咗好耐嘅一餐飯啦，咁我哋就揾咗一間非洲菜嘅，咁都幾特別喎，我覺得，但係所有菜式都偏辣啦，但係好食嘅。Hello， 大家翻咗嚟屋企啦，咁咧我前幾日收咗呢個 Weverse 買嘅 album 啦，咁就係今次 Seventeen 嘅CXM 小分隊，咁我就諗住拆埋去俾大家睇嘅，就當係一個開箱啦。咁我都期待。OK， 我已經見到好多小卡類啦。咁我就買咗呢個係 set 嚟嘅，好靚喎，今次好精緻。然之後呢，有3張卡啦，我仲未睇 ，OK， 俾同大家一齊開箱。Oscars 好靚仔啊！然後第2張，呢係 Mingyu， 睇唔睇到咧 ？Mingyu， 然後第3張 ，Oscars， 哇，好靚啊！之後咧，哇，呢個好靚喎，有個小嘅鎖匙扣，係咁嘅。跟住呢個咧，應該係一個。咁大家就等我靜靜咁欣賞我嘅戰利品啦，我就唔錄太多啦。嗨，大家，今日係星期6啦，我就諗住去游水，而家執緊嘢，但係其實有啲驚會有啲凍啦，雖然係室內池。咁我就將眼鏡、泳衣。之後咧，泳鏡、泳帽，之後咧就會帶多條毛巾㗎。咁真係唔喺嗰度沖涼，定係返屋企先沖好？仲有一個防水袋。毛巾，咁去到再錄俾大家睇啦，拜。Use the right 2 lanes to turn right A24 towards central London. 到了。有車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周圍去啦。咁我哋去呢個 centre 咧，就唔係我哋屋企附近嘅，都要揸10分鐘車啦。只不過好處就係個泳池咧，真係比較少人啦。咁我哋都已經去咗幾次，但係 so far 咧都冇遇到好多人一齊游咯。Later。
遊完啦，我哋諗住去參觀下呢度嘅 gym。Hello， 又嚟到陰沉嘅倫敦夜晚啦。咁今日呢，其實係我放工之後呢，就約咗一個香港朋友食飯啦。我哋就去揾咗一間西班牙菜度食，但係我揾唔到嘅入口啦。咁所以最尾呢，都要去出嚟接我。你要唔要出現喺我 YouTube 啊？咁呢間餐廳呢係超好食啊，推介大推。而家發生一樣突發事情，而家嘅時間呢係7點鐘啦。咁我哋就揸車去緊一個露營場地啦。咁就因為有識嘅人呢，佢哋就 book 咗一個露營車，就1個禮拜，咁就多咗1日出嚟呢，佢哋就唔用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免費而家去緊嗰度呢，住1晚啊。而我而家嘅衣着同埋個樣呢，都係超級 hea 啦。咁所以就唔影我自己個樣俾大家睇啦。我哋去到再見啦。英國夜晚揸車係咁嘅，係黑到一個點啦。但係而家已經即係7點嘅啫。我哋而家諗住中途停一停，仲有1個鐘，諗住去麥當勞買少少嘢食同埋飲品啦。I think there's new things out. This one. Yeah. I want to try that. This is for the like. I want to try this. 買咗呢個麥當勞新出嘅朱古力批，試下好唔好味啦。今日食咗超多嘢，入面係咁。係有啲 caramel 喺入邊。咗啦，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啦。呢個就係個廳廚房，之後呢，入到嚟就係有廁所啦，幾企理。之後呢，就有2間房，一間就係咁嘅細房。然之後另一間呢，就係大啲嘅2人房，我就喺度。嗨，好有趣啊！呢個露營車嘅體驗喺度都幾大。好，我哋聽日見啦，拜拜。The next day。早晨啊，大家，我而家起咗身，食啲嘢，出面都幾大太陽。但係張床呢，琴日就唔係瞓得好舒服啦。咁我陣間呢，化完妝再見人啦，因為我而家處於一個好腫嘅狀態。我食緊呢個就係湯咯，罐頭湯。Hello 大家，我而家已經準備好晒，換好晒衫啦，咁就諗住出門口啦。咁因為我哋就琴日見到咧，呢個 caravan 附近都好似有啲可以行下同埋玩遊戲嘅地方嘅。咁我哋出到去再錄俾大家睇啦。入面嘅環境係咪錄唔到？但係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住嗰個 caravan 啊。好，天氣超好，錄大家佢影俾大家睇。Hello， 我哋而家行緊去個 reception 啦。呢度係好似有啲行山嘅路徑咁樣，天氣勁好。頭先影咗超多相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咁個營地入邊呢，有好多適合小朋友去玩嘅一啲遊戲啊，同埋設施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係超多，一家大細連埋小朋友都嚟呢邊玩嘅。咁除咗室外啦，室內都有一啲可以玩嘅地方嘅。咁甚至有室內游泳池添啊！已經換咗錢啦，而家準備玩第一個 game。Go go！鎖定我哋要夾呢隻嘢，我哋 aim 緊嗰隻。
究竟英國嘅夾，It stood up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哋而家咧就諗住去超市咧就買少少嘢啦，跟住就會去 Weymouth 嗰度咧食蠔嘅，跟住晏啲咧就要翻嚟還翻條匙俾人啦，之後就會出翻屋企噶啦。咁今集咧呢段片就嚟到呢度啦，記錄咗成個10月大概做咗啲乜啦，可能啲片有啲零碎嘅，不過大家就唔好介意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呢個10月咧，因為有咗車之後咧，我哋去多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啦，睇多咗好多唔同嘅風景。咁最尾呢段片咧，就用我喺呢個旅程食嘅超好味生蠔作結啦。咁大家記住 follow 埋我 Instagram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